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拍一條開箱片俾大家睇啦。近期咧 Instagram 啊、Facebook 可能係網上面好多人都傳緊一隻外觀咧有啲似個勞力士嘅綠水鬼嘅，係一隻智能手錶。首先有呢個書啦。咁呢個品牌咧就叫做 Fandior 或者叫 Fandior， 佢就寫住 America， 其實一隻祖國嘅大陸嘅錶嚟嘅。因為我已經預先用咗一兩日，咁我都要知道隻手錶係點，我先至講到俾大家聽個感覺啦。本身好長嘅條錶帶，咁啊用佢啲架撐去拆，咁佢好簡單嘅啫，係逼佢出嚟嘅啫。佢呢度有個位嘅，就示範一次好簡單點樣去改條錶帶，因為本身條錶帶係好長嘅，跟住佢箭嘴，佢有個窿，對翻個窿咧，呢度咁樣對翻個窿轉入去，跟住去轉個窿，逼佢嗰條錶帶喺呢邊咧就走出嚟噶啦。佢啲包裝都唔好咁高要求啦，因為始終佢呢啲係性價比行頭嘅產品嚟嘅。佢咧係一隻智能手錶，咁啊價錢就200-300蚊到啦，300蚊有找啦，係啦，好順嘅佢啲，譬如就係轉緊個面盤嘅。有地通款啦，跟住綠面啦，最中意橙面、石面咁樣裂開咗，哇！扭空機芯呢啲係好似陀飛輪咁樣，好多唔同嘅 Apps 啦，天氣啊、溫度啊、血氧啦、血壓啦、睡眠啦、壓力啦，我都唔知壓力心率啦，呢個就好似對應翻蘋果 Apple Watch， 呢一隻 Apple Watch 咧2嚟嘅，呢個圈又可以轉下得得聲嘅，好聽嗰度。但係呢個佢就唔係陶瓷圈啦，佢呢個係應該嗰啲鋼片圈嚟嘅啫，都係隻錶翻嚟你就要同佢 set up 啦。藍牙對應咗接咗去呢個手機。首先你要 download 個 app 叫 GoFit 先啦，佢就會出咗嚟啦個 app。呢度有個叫設備嘅，你要同佢對應咗先。呢個 app 裏邊咧仲有得俾你唔同嘅面盤可以即時下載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自定錶盤啦，自定即自己好似 Apple Watch 裏邊自己整咁啦。咁啊自己呢啲我自己之前試嗰啲錶盤嚟嘅，其實都夠玩噶啦。不如講下呢隻錶幾大先啦。呢隻錶嘅 size 咧就係都好大喎。呢個錶啊大概45-46度啦，攞到最準嘅位都係46。上手俾大家睇下呢隻錶咯。呢條錶帶咧就係啲平嘅空心錶帶嚟嘅，幾靚，其實都唔錯。軟嘅睇下先，係啦，佢揈一揈咁樣咧就可以着到喎，咁樣揈一揈就着到喎，係啦，就唔係用面容識別去着到喎。黃色錶款都幾靚啦，最緊要隻錶我戴1-2日都唔使叉電住，夠用啦，用咗2日，200-300蚊想點啫？收到 message， 你剔咗個 IG 嗰個通知咧，佢就會收到咯。咁如果你唔想收到，你可以剔走咗佢咯。對比下啦，39M 同一個46M 嘅爭幾遠嘅，呢隻就係513啦，咁呢一隻就係2000年代本地服裝品牌 Dusty 送俾客人嘅錶嚟嘅，咁我都有2隻嘅，當其時大人同細路爭幾遠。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下集再講下其他錶。今日淨係開箱俾大家睇下啲簡單嘢啫，希望大家會訂閱啦，有鼓勵性嘅留言啦，分享出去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